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Maths Online Go 淘金達人。咁我哋先望望個15分鐘圖先。咁啊，上個禮拜咧就講話呢度咧就有段動能跌咗落嚟。咁啊，618就係個前底範圍啦。今日個禮拜一開市嘅時候，呢度出現一啲機會嘅話咧，可以試一試嘅。因為本身預計咧就佢個價格而家徘徊喺呢一個大型三角底部震盪啦。咁啊，預計就可能會比較大機會就向下篤穿先。咁但係最後尾咧就呢度冇篤穿啦。咁啊，見到有一段動能係衝咗上去，升穿咗呢一個下行震盪嘅頂部係啦。咁啊，由個底嗰度抽翻上去嘅。咁但係上個禮拜講過啦，就算有機會入到市嘅話咧，喺呢啲位咧都要做一做倉位管理嘅，因為你會見到呢度有個明顯嘅發力位啦，有個前頂啦，係啦。咁如果呢度出到手嘅話咧，你喺呢啲位咧都可能要做一個倉位管理，即係可能減倉，因為始終價格咧接近翻嗰個三角形嘅底部嘅時候咧，佢有機會真係向上反彈嘅，係啦。因為所有嘅技術分析咧都唔會有100% 一定會發生，或者0% 一定唔會發生。係啦，咁只不過就係我覺得佢喺呢一個位做震盪，所以向下篤穿嘅機會會較大。咁最後佢唔篤穿呢，咁我都吹佢唔漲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喺呢度入到市嘅話啦，咁啊一定喺呢啲位要做翻倉位管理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俾佢打翻個保本。咁而家呢，就望翻1小時圖啦。咁會見到佢喺禮拜一嘅亞盤時段呢，其實已經係出動能上升穿翻呢一個嘅下行震盪，咁亦都係升穿翻呢一個三角形嘅中線位啦。咁去到最後呢，就禮拜五嘅亞盤時段啦，咁啊直頭升穿埋個三角形收窄三角嘅頂部，仲要回踩多一下之後爆上去嘅，係啦。你會見到最後呢度都有段動能升穿嘅。咁而家呢個方向一定係傾向上面睇㗎啦。咁但係呢，你會見到即係個圖拉翻細少少啦，其實個價格啦已經開始又接近翻呢一個嘅前頂4245呢個範圍嘅，咁所以呢，係冇可能喺呢啲位呢就向上做嘅，係啦。因為首先你個頂一直未穿嘅話呢，即係呢個阻力一直未穿啦，你就唔可以搏佢會穿或者估佢會穿咯。就算你估佢可能之後升穿嘅機會較大呢，你都唔會咁樣試嘅。因為首先你嘅止蝕位你可能要放到嚟呢啲位啦，另外你第一關嘅話其實你只可以睇到呢度，咁所以你個盈虧比一定係唔夠賠嘅。咁同埋你唔會咁樣搏咯，你咁樣搏嘅話其實等於買大細一樣嘅啫。因為就算最後佢要升穿呢啲位嘅話呢，佢都可以回翻深先升穿嘅，佢就唔一定係而家呢一段趨勢就直接升穿呢個位咯。咁所以如果係傾向上面做嘅話呢，咁一般咧，你而家呢一度你見到出咗一段動能啦，咁啊嘗試睇下呢段動能禮拜一會唔會可能回翻落嚟之後做一個延伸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睇嘅即係我嘅做法啦，咁1小時圖而家出咗段動能，咁禮拜一開市嘅時候呢，若果佢係首先回翻落嚟先嘅，但係冇一啲大陰燭嘅情況出現，冇係啦。即係回翻落嚟，你見到嗰段動能呢係明顯唔會強啦，或者冇大陰燭嘅話呢，咁留意翻呢一個前頂位係啦，呢個亦都係一個突破位嚟嘅，因為呢度都有支大陽燭啦。咁啊，呢個大約係4190嘅位置係啦。咁啊，睇下1分鐘、5分鐘呢，呢啲細圖呢會唔會有一啲反彈嘅動能係啦？如果有嘅話呢，又入到市嘅，咁嚟到呢啲位呢，就一定係做倉位管理㗎啦。咁譬如可能減完倉之後拉保本，咁當時即係如果你減完倉拉保本嘅話啦，咁你已經係喺一個冇風險嘅狀態呢，咁你嗰陣時就可以搏佢升穿係啦。因為升穿咗嘅話呢，你嘅利潤就繼續咁樣一路推上去啦。咁但係你嚟到呢啲位呢，就一定係要做倉位管理嘅，即係減倉啦。簡單講係啦，一定要食啲嘅。如果喺呢度入到市嘅話，咁但係若果禮拜一開市之後呢，係大力繼續升翻上去嘅，係啦。咁之前講好多次啦，咁大動能升上嚟，若果你要調翻轉向下做嘅話呢，佢一係就大力收復成個升段嘅大半，一係呢就細圖喺度震完之後啦，有力下破係啦，先至揾機會向下試，但係都係以短線嘅形式，因為你係做緊一個上升嘅回調嘅，較大機會，因為佢而家係一個三角形升穿咗之後回踩咗下上嚟，佢可能呢度大力抽落嚟又好，或者震完咁樣跌翻落嚟都好啦，佢可能呢度每一陣之後呢，跟住就繼續向上行都唔出奇嘅。所以你向下做嘅話呢，
咁只係一個上升嘅回調啦，或者當震盪咁樣做咯。咁當然啦，你覺得風險大嘅話，直頭就唔好向下試啦。如果大力升上嚟嘅話，咁但係若果你見到佢聽日禮拜一開市之後係減速咁樣震上嚟，之後再破結構嘅話呢，咁啊第二樣啦，咁啊可能佢喺呢個範圍可能又會做一個震盪先嘅，係啦，或者甚至乎落翻呢個三角形嘅入邊都唔出奇。咁到時呢，見到如果係減咗速，跟住先至再爆落嚟嘅話呢，咁啊再揾機會都係細圖，用細圖入市先嘅，因為而家大方向呢，佢呢度咁樣升完上嚟之後，佢回得唔深，喺呢個位做震盪。兼且震完之後傾向上面行嘅話呢，咁最後向上去翻呢一關嘅機會就更加大，係啦。咁所以呢，暫時都係大方向係傾向上面做，但係出手呢，都係用細圖去出手會好啲。好，咁另外一樣嘢啦，就係若果禮拜一開市之後係見到佢大力咁樣跌穿翻呢一個支持位，但係又唔穿呢個位嘅話呢，咁之後呢，就大機會喺呢啲位震盪。咁嗰陣時個空間就可能會比較窄啲嘅，因為佢到時唔知道點震啦。可能如果係橫行都好啲，但係如果你話收窄三角嘅話呢，咁啊太窄啦，咁啊可能未必夠位出手嘅。同埋佢咁樣震嘅話呢，其實最後你都唔知佢行邊邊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呢啲如果咁樣抽落嚟唔咁樣震嘅話呢，咁啊可能難啲出手。好啲嘅話呢，就大力收穿呢一個結構，1小時圖結構係啦。咁如果佢收得穿嘅話呢，咁你喺翻呢一段動能嗰度睇下有冇啲咩位可以俾你入到市啦。即係可能到時如果有618有啲發力位啊、前底啊嗰啲咁樣嘅話，到時再睇下1分鐘、5分鐘會唔會有機會試。咁啊，如果呢個咁樣跌落嚟嘅話呢，咁就傾向入翻呢一個三角形嘅入邊啦。咁啊，先望個三角形嘅中線，可能之後再睇翻個三角形底部係啦。但係要收穿咗呢個位先至得。如果佢嚟到呢啲位又停咗嘅話呢，咁啊較大機會喺度震咗先嘅，係啦。咁震完，咁啊建議等佢開邊先做啦，即係爆咗邊先做。同埋就算佢如果呢度位震完，佢向上爆呢，你都冇咁開心住，可能佢突然間一嘢抽翻落嚟，佢喺度做翻個假突破都唔出奇嘅，係啦。咁就係咁多。咁啊上個禮拜就係啦，咁之前講過啦，就係話嗰個618呢個位啦，可以望一望啦，但係用細圖去試啦。因為已經好接近個三角底部嘅，係啦。咁你會見到個動能落咗嚟啦。咁呢個位係618啦，加上係一個突破位，又好明顯有個前雙底喺度。價格再翻到上嚟之後呢，1分鐘圖喺度再嚟多個雙頂，亦都係有動能，跟住再跌穿埋個頸線，係啦。咁618呢，又明顯呢度係有個發力位，亦都有個底喺度嘅。係啦，咁如果係試嘅話呢，就直接喺呢位試啦，掛盤，跟住呢，就先望翻一啲明顯嘅支持位啦，即係上個禮拜講過呢度有個明顯嘅發力位啦。咁嚟到呢啲位咪可能做一個倉位管理咯，減倉又好，食晒都好，點都好，係啦。咁啊，跟住就一定係拉保本㗎啦，你唔會上翻去唔拉保本俾佢打止蝕嘅。咁就之後咁啊一路爆上嚟啦。咁啊，如果有即市嘅話，可以睇翻呢啲前頂嘅位置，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啦。咁啊，今個禮拜係咁多啦。咁啊，有啲咩指數期貨股票或者係一啲商品想了解個走勢嘅話呢，可以去翻洞悉市場規律嗰邊留翻言嘅。咁就係啦。咁我會睇翻有啲咩近期可能到關鍵位啊，或者可能有機會嘅話呢，都會攞出嚟分享嘅。咁啊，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